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去好盏咧就买咗啲珊瑚草，咁啊呢个珊瑚草咧咁就都几大包啊，咁啊四两装，咁我就煲个糖水嘅，就珊瑚草番薯芋头糖水，咁啊啲珊瑚草咧就需要清洗啊，同埋浸浸佢起码都要一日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因为佢发胀咧，我就唔系用好多嘅啫，我用好少嘅啫。咁啊，因为呢度咧就成四两咁多，咁我就攞好少好少出嚟浸，唔系一惊用唔晒，就咁多啦。呢度就攞呢度啦，你预佢大概唔系好多嘅啫，因为佢系零点。我計個數大概是 0.3 兩度啦，咁啊，我就可以浸，咁啊浸佢大概第一轉水咧浸佢大概30分鐘到，跟住會再沖洗佢，咁啊要浸起碼超過一日噶啦，咁到時再處理啦。嗱，開水，咁就將佢裝滿水啦，咁啊大概浸佢30分鐘到啦，咁啊浸到佢好似滋滿發漿啦，起碼多好多倍嘅。咁啊而家就唔好理佢啦，浸佢30分鐘。見到我都係浸好咗嗰啲珊瑚草啦，浸好曬啦，軟曬同埋洗乾淨。依個珊瑚草咧，我足足浸咗大概15個鐘到。咁啊，全部都系浸到好淋曬啊，同埋好乾淨噶，洗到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就煮一個咩嘢咧？咁我今日煮一個甜品啊，就珊瑚草番薯芋頭糖水。咁啊，材料有珊瑚草，浸咗15個鐘噶啦，完全係乾淨曬，同埋都係清除曬嗰啲海水味添。跟住有兩個番薯，同埋大概350 g 個芋頭。咁啊，一陣間咧，我就會大概切10片薑到啦。咁啊，加埋啲冰糖。咁啊，一陣間咧都會落少少薏米嘅，落薏米去整嘅，大概落12 g 到。咁啊，會煲2公升嘅水。咁啊，轉頭我就會處理咗，將嗰啲芋頭就批皮啦，同埋切一件件啦。咁啊，番薯都係啦，批皮啦，就切一件件啦。嗱，而家咧就我啊將啲芋頭咧就係批皮啦。芋頭咧就批曬皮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將佢切開佢。咁啊，芋頭咧就切開佢一粒粒咁樣，咁啊備用。而家到番薯啦，番薯都一樣啦，都係批皮。番薯咧就批咗皮咧，就都系切件。咁啊，番薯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一開二，跟住都系切一粒粒。嗱，番薯咧都系切開一件件咁啦。咁啊，一陣間煲嗰時咧就啲咬口咁樣。嗱，我將所有材料啊、鐵骨嘢都處理咗啦。咁啊，而家就開火。咁啊，我用咗咧就2公升水嘅，咁啊2公升水咧，我就點樣去處理佢咧？咁啊，將除咗珊瑚草唔好擺落去之外，咁啊芋頭啊、番薯啊、芋頭。薑、冰糖同埋薏米都擺曬落去。咁我今日用咗咧大概2公升水度，咁我就今日咧做咗2公升水度，咁啊將所有材料擺曬落去咧就吸蓋。嗱，水滾咧，我哋繼續用大火就大滾佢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咧，我就會將佢轉做細火。就再煮去30分鐘嘅。大火就煲咗10分鐘，
咁啊，而家我轉細火咧，就煲都係30分鐘。咁啊，到30分鐘後咧，就會加啲珊瑚草落去，煲多佢5分鐘，咁啊完成噶啦。一陣間30分鐘之後，再同大家睇下。好，咁啊熄火啦 ，OK。哇！煲糖水就完成咗啦，睇下几靓，啲色颜色几靓，正话试过都好甜啊！